係我 BB 組 Isabella。咁咧我中五嗰陣時咧，咁考會考啦，咁就考得唔係咁好啦，同埋咧覺得好唔開心啊，同埋咧前途茫茫嘅嗰陣時，咁咧咁啱就有位同學啦，咁就邀請我翻教會。嗰陣時咧，亦都係我第一次翻教會嘅。咁喺聚會之中咧，就發覺，原來神咧係有個咁大嘅愛，為我哋釘十字架，為我哋嘅罪。我覺得真係好好呢個神啊！所以咧，我就好快咁嘅決志咧，就信主噶啦。咁我當時咧都我好熱心啦，成日都好勤力翻教會啦，譬如崇拜啊、主日學啊嗰啲嘅聚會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咁樣咧，我媽媽咧成日咧都對我不滿啊，成日話：哇，你啊成日翻啲邪教啊，成日都唔喺屋企啊咁樣啦。咁嗰個時候我就覺得，真係好難受啊，成日咁話我。咁再加上咧喺團契裏面啲姊妹咧，即係關係咧有啲格格不入啊，所以咧我咧大概1年啦，咁我都曾同神講，即係等我媽咪喺度先啦，咁我第時先再翻啦。咁我就1年後咧，我就離開咗個教會啦，我自己。咁過咗好多年後啦，咁我媽就走咗啦，咁我個女咧就開始讀呢個基督教嘅學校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想揾一啲基督教嘅教會喎。咁輾轉之後咧，我就揾咗千物呢間教會啦，而且咧又翻咗2年嘅崇拜喺度。咁我又發覺，咦，好似冇乜特別咁咯。咁我覺得我要追求認識神更多啲，咁所以咧我就加入咗小組啦。因為有啲基督徒咧一齊成長咧，個關係咧係唔同啲嘅，其實係。咁初時咧我入小組嗰陣時咧，第二其實我個婚姻咧都出現咗個問題喎。嗰陣時咧，即係覺得都好難受㗎。咁但係咧，神咧又好奇妙啦。咁透過呢個婚姻，等我明白到，即係我應該要去唔好咁執着，同埋咧去寬恕別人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個婚姻就開始咧，即係好轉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就係我同神嘅即係一個經歷啦。咁打後嘅日子咧，我咧都成日都會靈修啦，同埋會即係多親近神啦。好感謝主啦！咁我可以咧返到神嘅家啦，可以咧有神去愛我啦，亦都可以咧有神嘅依靠啦，而且咧亦都可以咧令到我哋咧有呢個平安喜樂嘅生命啦！哈利路亞！多謝主。記得訂閱千物見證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幫手分享、點讚，等更多人認識神。